Hello，大家好，我係 Vincent 咋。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呢個堅尼地城睇一個可怡花園嘅一個單位啦。實用面積咧就401尺，兩房間隔。我而家身處單位上面，咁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咁首先啦，我會配置咗我喺呢個大門口入到嚟啦。咁咧由大門口入到嚟咧，咁已經見到呢個客飯廳其實好方正。咁咧右手邊咧就做咗飯廳嘅部分啦。咁而我左手邊咧，大家咧都可以放一啲鞋櫃啊，或者雜物櫃喺度嘅。咁有陣時翻到嚟咧，就可以放低一啲雜物之類啦。咁我哋行前少少嚟到客廳嘅部分啦。咁我哋睇一睇窗內邊嘅景觀先，會望到部分嘅海景嘅，會望到呢個昂船洲大橋啦，下邊有個公園嘅。咁有陣時咧，即係如果你家庭有小朋友嘅，咁大家即係假期落去帶佢去下公園或者海濱長廊放下電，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同一個做法。好，咁我哋就再喺另一個角度俾大家睇下呢個客飯廳有幾咁闊落啦。咁個實用率非常之高嘅。咁我哋就首先睇咗廚房嘅部分啦，咁就緊住。咁嗰個呢邊咧就會向翻南邊嘅。咁而家咧其實都幾大風下嘅，咁有陣時咧我哋咧夏天咧將兩邊窗打開嘅話咧，會形成到一個南北對流，都幾通爽幾舒服嘅。咁就明火煮食呢啲基本㗎啦。咁收納空間咧都做到頂嘅，咁個有陣時係啦，大家都可以擺放到唔少嘅餐具廚具喺度都可以。咁我哋沿住走廊睇睇洗手間嘅部分先啦，咁就 keep 得好乾淨企理啦。好，咁再嚟到睡房嘅部分，我哋睇咗左手邊呢間先。咁咧呢個睡房嘅景觀咧，會比客廳會望到更加多嘅海景。咁就會望到呢個昂船洲大橋。因為咧最近落雨啊，所以你今日個能見度差少少。如果天氣好嘅話咧，其實個景觀非常靚嘅，開揚。好，再睇埋另外一間睡房嘅部分。呢間睡房都會望到少少海景嘅，而呢度咧就會望翻南面嘅景觀多少少。咁同樣地啦，咁佢兩邊有窗啦，咁有時夏天你將兩邊窗打開，咁都非常通爽㗎啦。係啦，咁仲有不得不提呢度交通方便啦。其實咧由呢個單位咧步行去呢個堅尼地城港鐵站咧，只需要3分鐘左右就可以啦。樓下咧已經有晒啲巴士站同電車站可以往返唔同嘅目的地。所以有陣時買樓咧，除咗買個舒適之外咧，有陣時嗰個 location 都好重要嘅。咁呢度咧交通上完全係一個 perfect match 啦。咁生活配套方面啦，咁咧我自己就好中意睇戲嘅。樓下就有一間高仙戲院，咁就有陣時有啲唔同類型嘅電影啊，有啲早場幾十蚊，咁都可以支持下嘅。咁仲有咧，咁呢度去海濱長廊咧，其實都係行幾分鐘啊。咁有時去跑一步又可以，或者中意游水嘅，行5分鐘有個公眾泳池。而嗰啲菜市場啊、圖書館啊、銀行啊、超市啊，你諗得出嘅話咧，其實5條街之內咧，完全都會有齊晒供應㗎啦。所以就嗰個生活配套咧都非常好。咁呢個單位咧，我覺得買嚟自己住又好，投資放租又好，都其實都好唔錯嘅。因為咧呢度我哋西環其實中上環，如果你中上環翻工，其實都係2-3個站嘅事，所以半個鐘頭內一定去到嘅。係啦，咁最後補充啦，呢度就係屬於小學11校網嘅，咁即係都受到家庭客歡迎。現時咧呢個單位咧可以約睇㗎啦。你哋對呢個單位咧有任何興趣嘅話咧，或者想預約睇樓咧，咁就可以隨時聯絡我。拜拜。